創業家 App 咧，今年就係10週年啦，好多朋友咧都會問我哋，到底我哋喺創業過程之中咧，最大嘅挑戰到底係啲乜嘢？到底係咪我哋揾唔到好嘅內容啦，或者揾唔到好嘅導師啦，定係揾唔到好嘅配音師去幫助我哋去錄讀書精華咧？咁其實都唔係，最大嘅挑戰咧，對我哋嚟講應該就係社會環境嘅挑戰，因為大家知道學習咧其實係好講文化氛圍嘅。咁如果你平時接觸到嘅朋友都係叫你去吃喝玩樂啊，去旅行為主嘅話咧，其實大家自然就唔會特別想去諗到咧點樣學嘢嘅。即係經濟好嘅時候，因為有生意啦，大家唔會特別想學嘢去增進自己嘅知識啦，或者想揾多啲生意啦。咁冇生意嘅時候咧，大家又可能顧住去跑數啦，又冇時間去學嘢啦。咁你變咗咧，就其實唔係經濟好定經濟唔好嘅問題，而係成個社會嘅氛圍咧，大家到底覺唔覺得學習咧係可以幫助到自己嘅？嗱，咁如果你係聽緊我講呢個影片，你係非常之少數覺得學習係能夠幫助到你成長，學習係生命之中好重要嘅一個環節嘅話咧，咁我同你係同頻嘅，你同我哋幾千個創業家嘅會員咧都係同頻嘅。你加入創業家呢個平台嘅話咧，絕對能夠幫助你揾到更加多咧可以同你一齊風雨同路嘅同行者咧，喺創業同埋學習嘅道路上邊咧係不斷咁增進自己。